可以 cos 係嘛？我已經係咪大家每人剪一張咁嘅圖已經可以收工啦嘛？我哋呢個 cos OK 啦，可以應該夠，已經有單要啦，已經做好 personal branding 啦，每人有一張咁嘅相。你中意同咩 product 係咩 product 咯？你自己揀啊！你中意邊樣強啊？係咪？係啦，你中意咩 product 咩 product 冇所謂，仲要幾型仔係咪？咁啊，特別係 Harry 過嚟，當然啦呢件事。咁啊，可能大家就話：我唔想咁多人每人 send 張相俾你，完啦，我哋都 stop， 我哋約一嚿埋 cos， 梗係唔係啦？我想講1/10咋。所以咧嚟緊咧，唔該你哋要再專注啲啊，冇 miss 真係。OK。大家睇到呢張圖啦，可以改嘅，但係咧我要教10個鐘。點改？可以直接去用 prompt engineer 去直接叫佢改，直接話俾佢聽啊！我想呢個動作咧提起少少，將佢件衫換啲，跟住咧又將佢隻可能隻鞋又換咗佢啊，或者個產品，但係你全部都可以改嘅。有好多嘅 software 啦，可能Photoshop 啦 ，Photoshop， 但係唔係講普通 Photoshop 喎 ，Photoshop Pro。係講緊而家可以同 AI Gemini 合作嘅，我可以跨呢個嘅。其實咧，呢啲我又另外啲 course 會講1個2個鐘咁樣去講，究竟點樣去轉個頭啊，2個人黐埋一齊點樣啊，3個人黐埋一齊點樣啊，跟住甚至乎即時擺字文字。大家而家即係都仲要揾 designer 幫手，係咪？嗰日Harry哥話：喂，整咗 poster 啦，我話：你哋有冇 designer 啊？Harry即刻知我 AI 人啊，我就話你做。跟住我就5分鐘就俾咗嗰一張 poster 啦，大家見到嗰張 poster 我係5分鐘完成咗嘅。後邊嗰張圖咧係 AI 整出嚟嘅，跟住我就用 Canva 揼咗啲字入去就完咗啦。OK， 咁跟住咧你哋 register 嗰個 Luma 我哋又係用緊幾分鐘去做嘅啫。咁所以即係而家係唔同嘅。咁我哋又繼續啦，睇下有啲咩嘢佢又做咗出嚟。嗱頭先我就揾咗啲資料嘛，係咪？咁不如我又叫AI 做下啲嘢啦，因為做 personal branding 好緊要㗎。我哋係需要有一啲嘅唔同類型嘅嘢去做㗎，例如譬如可能我哋要 present 俾人睇啦，又介紹俾人哋啦，我哋自己 personal branding 係啲咩啦咁樣。咁就住一個即係又攞阿大哥嚟做一個 example 係咪？佢有好多 background， 咁咧我就因為有排講嘅，如果講俾 AI 聽，因為講成幾個鐘啊，講你嘅過去，咁我就純粹就以你呢個名，跟住就加 AI 大健康，所有嘢營造出嚟，叫 AI 做，好唔好啊？咁我哋又揾另外一個AI 幫手啦，因為其他 AI 都比較忙，咁我又試下，係啦。呢個係另外一個啦，由於我懶啦，我就唔想講太多嘢啦。咁我就揾頭先其中一個 AI 咧，做咗嘅一啲嘅框架咧，我就去俾佢咧再深入研究Harry 哥嘅一種嘅狀態係點啦。我哋又揾另外一個 AI 幫手。好，咁我要講多少少，因為咧OK， 就住咧以上嘅框架，我就想幫 Harry HENRY 做一個屬於佢自己嘅個人品牌嘅 proposal， 而佢咧係一個大師嚟嘅，係一個教宗嚟嘅，佢又融合到咧 AI 啦，又融合到大健康啦，亦都咧融合到咧慈善啦、NGO 啦。嘅各方面嘅專家嚟嘅，咁你幫我咧揾多少少資料咧，係有關咧頭先嘅專業範疇套落去度就啱㗎啦，因為佢咩都識。咁咧你幫我細緻咁樣去詳細少少寫出嚟。佢好似有啲 miss 咗，因為咧佢冇 ChatGPT 咁聰明。翻譯得咁好啊，咁我哋叫 ChatGPT 寫得好少少先，照掉翻俾佢先。呢個咧係我最花時間嘅，我可以咁講，係最花時間咧，我係處理嘅嘢嚟嘅，就係咧
因為我都好難嘅，我都唔打字嘅。我講俾你聽咧，我有陣時講重複我都覺得嫌多。再嚟一次，我講快啲兩字。我要幫 Harry 去做翻個個人品牌，包括心理學啦、AI 啦、NGO 啦，同埋大健康啦、旅遊產業啦，將依啲嘅資訊整合，你提供上網揾到嘅嘢咧，佢都識㗎啦。咁所以就將依啲整合成佢個人品牌形象嘅 proposal， 大概1000隻字左右啦。好嗱，大家都會用 ChatGPT 係咪？大家都會用 AI 咪？有人用豆包，我問一問啦，有幾多人用 DeepSeek？舉手，我想了解下。OK，very good。有幾多人用豆包？都好多喎。有幾多人用 Perplexity？ 你都有喎。咁用 ChatGPT 嘅做少 research 啊，好，非常之好。Gemini， 哇，太強啦！呢度咩都有，唔同嘢有唔同特性。我咧翻到嚟咧，第一件事咧係教我75歲嘅媽咪咧用 Perplexity。係啊，點解咧？因為咧佢嘅好處，佢優勢咧，佢係有 source 嘅，有根據嘅，佢少啲幻覺嘅。佢啲資料佢都聽緊我講嘢，唔好理佢啦。佢偷聽我講嘢已經正常啦。咁啊，佢就繼續做緊嘢啦，係啦。咁咧少啲幻覺咧，其實咧引證嘅嘢咧係啱嘅機率係高啲，因為大家成日聽到啲老人家，譬如可能俾啲錯誤嘅知識啊、健康知識啊，又或者做錯嘢啊，或者咩，咁呢啲都好緊要嘅。所以，但係因為我冇好多時間教佢，我淨係做一樣嘢，就喺個電話度 download 咗個 Apps， 跟住就完咗啦。唔該你用呢個 Apps 嚟啦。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啦。咁我哋又繼續啦。啱啱頭先都講到叫緊另外一個 AI 處理啊嘛。咁咦有啲嘢出咗嚟咯喎。不如我又睇下佢出咗咩時，我都唔知佢做啲咩嘅。真係㗎。因為佢有陣時都成日都 supply 我嘅。咁我哋又睇下頭先一個 AI 嘅大健康個人品牌藍圖係點樣咯喎？係咪好多朋友都會成日要做啲 presentation 俾你睇嘅？嗱，原來佢已經幫我做咗份嘢啦。就係一個 AI 成大健康嘅個人品牌策略藍圖。我未睇嘅，80分應該有，我哋再睇一睇。品牌主張以 AI 將大健康變得更可理解、更可執行、可持續。核心差異啦、流程啦、模板啦、KPI 啦、目標客群，都啱喎，個人、企業、機構都中喎。咁有4大支柱 AI 嘅健康系統、工具實踐、數據化。啲數據化我成日講啦，你哋都專業案例。亦都8、9成喎，咦？發覺有啲問題，有冇睇到啲咩問題 ？Perfect， 大家接受程度好高啊，9分夠晒。有啲字錯 ，very good， 好好啊，有啲好敏鋭啊，見到啲細字錯，點解咧？因為佢唔夠聰明，佢唔夠貴，咁我哋要揾啲貴啲嘅去做一啲再聰明啲嘅，咁呢個當然啦。陣間我會示範啦，但係我要解釋俾大家聽點解會出錯字。呢個咧就係同 AI 嘅根本係有關係嘅。你以為佢理解你講咩咧？你以為佢知道你講咩咩？佢係完全唔知你講咩㗎。你以為佢諗到啲嘢出個圖咩？佢係唔知嘅。佢係逐個 pixel 彈出嚟㗎。佢係一個 create 緊張圖出嚟㗎。所以佢係由零開始，所以佢以為係做一個字，大概去評估嗰個字，所以有啲咁嘅難嘅字。咁而我哋真正去理解咧，我哋叫做 LLM 大模型啦，係large language model 啦。咁大模型咧，其實係講緊係咩咧？就係講緊話，其實佢係一個 statistic 嘅啫，佢係評估跟住會講啲咩俾你聽，評估跟住出啲咩俾你聽，全部都係有數據可分析嘅，所以佢先會出錯。OK， 好，咁我哋又睇下啦。頭先啱啱叫佢做咗另外啲嘢啦。關於呢個個人品牌都寫1000隻字喎，好準嘅你句寫字，你寫1000隻字，佢寫1000隻字，唔會多唔會少，係啦。除非你話我大概1000隻字啦咁樣，咁都係嗰句啦，我比較難啦，我都唔睇啦。咁我哋又試下啦，因為Henry 都雖然佢已經係大哥，唔需要出去做 presentation 啦，但係咧我相信咧。有人咧會問佢攞嘅，可唔可以 send 嚟睇下咁樣？咁我哋又幫佢啦做下一啲
presentation 啦，睇下會唔會可能做到啲嘢出嚟。幫我做一個 PowerPoint 係好專業嘅。我講完，其實當然啦，有時間我可以講多幾句嘅，咁唔好理啦，我哋又等佢做下嘢先。跟住咧，我哋又處理下另外一啲嘢啦。個人品牌嗱我之前讀催眠嘅，即係我除咗讀 master 之外讀催眠。咁成日咧我哋要即係銷售啦，我諗下心理學大師啊咁一定好清楚發生咩事。我哋點樣催眠人？有冇人知道點樣去催眠人？放鬆叻喎，放鬆。咁樣，咦咁樣做咩啊？咩意思啊？點解係咁樣㗎？影響嘅意識嗱，呢個係一個回收嚟嘅 ，OK， 呢個係果嚟嘅。個過程原因係咩咧？咁樣係一個 pattern 嚟嘅 ，OK。原來咧催眠咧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除咗放鬆之外啦，我哋叫打開佢嘅批判機制。打開佢嘅批判機制咧係需要有 pattern 嘅，所以咧你成日見到咧嗰啲即係心理學家啊同你飲咖啡係成日撩啊，去轉啊，你見唔見佢睇過啲戲啊？成日去轉個 pattern 啊，等佢係咪 pattern？ 咁最佳嘅 pattern 係咩啊？有人答到我？諗一諗，有節奏，即係 music， right？ 好，咁不如我哋試下叫 AI 做啲 music 出嚟啦。咁點樣做咧？同 Person Band 一定嘅關係啦。我哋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個人嘅拍，我幫你做一首屬於你嘅歌。咁樣咧，屬於你嘅歌咧，咁講啲歌梗係要有歌詞㗎啦。我唔會唱嘅，不過放心。我哋試下得唔得啦嚇？睇下其實要有一首歌係屬於你嘅，但係咧我又想催眠人喎，又同大健康有關喎，又同心理有關喎，哇好複雜嗰件事。不如試下叫佢做下先。OK， 好。我想做一首歌咧，咦佢未聽到講嘢。我想做一首歌係可以催眠到人哋嘅，而係個 pattern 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催眠狀態。同一時間，我係希望以 C 大調，有人聲，類似陳奕迅嘅聲音唱出嚟。唔係我講下就可能冇聲玩大家。即係冇歌詞，anyway， 佢好似冇提到我嘅 C 大調啊，我要睇翻個 C 大調。C 大調。樂器我唔講啦，因為睇下自由發揮啦嚇。等佢做嘅同時咧，我又想帶出另外一樣嘢喎。大家發唔發覺點解我會同佢講 C major 咧咁樣？頭先啱啱有個人就聽到我講咧，就話有一啲嘅 domain knowledge 好緊要。如果你要做一張圖，你有攝影底嘅，你係爭好遠嘅。你要叫 AI 做音樂，你有音樂底咧，係爭好遠嘅。有邊個玩音樂㗎？喂，非常好啊！有人玩音樂㗎。喂，你會知道邊個調咧係會抒情嘅。原來嗰啲歌咧，某一個調咧，原來係會凄慘嘅。原來咧，某一啲咧係會令到人哋好 energetic 嘅。咁你會講㗎嘛？你會知㗎嘛？跟住原來某啲樂器咧係會令到人哋好舒緩嘅、好興奮嘅都得嘅。咁你要識，你先可以講得到啦。咁呢個係個 domain knowledge，non-replaceable。OK， 因為我就即係等佢做嘅同事啦，我哋又睇下頭先有啲咩發生啦嚇。呢個佢好似仲未做完，等佢望下先。嗱，呢個咧係咩意思咧？點解我會咁樣做咧？其實呢個就係我想帶俾大家聽。你一個鐘頭，如果你善用 AI，你可以做好多嘢。就真正用盡佢嘅算力，我好多都有俾錢嘅。不過由於咧今日咧係話俾大家聽咧，係
係有着數㗎嘛，係咪？翻去係慳到鐘頭㗎嘛，我要講個資訊俾大家，好緊要啊！單一打水先。重要嘅嘢都要留一留白嘅。OK，呢個資訊係咩咧？其實2026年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咩咧？有幾個原因。第一，所有 AI 公司都燒緊錢，全部都燒緊錢，代表咩啊？太陽流強代表咩嘢得罪啊？我哋得罪漁人得利，點解啊？平啲免費，我話俾大家聽，你而家呢一年係攞得最多免費 AI resource 嘅一年 ，coming 呢一年肯定係。2027年我唔夠膽講，2028年更加難。如果唔係佢哋全部死晒，但係都係好重要嘅。所以你哋 register 試用啊，咩7天試用啊，登記完個信用卡之後取消翻佢啊，大把你要咩 AI 都有。你只要肯試，肯做就得啦。而呢樣係必須嘅。如果你想好似我講，我有啲都係免費㗎，唔係全部都俾錢㗎。咁多人你用慣咗，你會用盡啦。第二個核心係咩咧？就係話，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宏大嘅嘢，因為即係 Google 個 CEO 都講啦，就係話佢哋死唔緊要啊。AI 咧呢樣嘢咧係勢不可擋嘅，佢會喺人類上邊咧延續。而家佢哋做緊嘅嘢咧，全部一齊燒錢咧，都係為人類嘅基本着想嘅。講得偉大啊嘛，點解啊？舉個例子，電纜有冇人曾經做過電信行業嘅？有啊，非常之好，你一定知道。當年好多大公司鋪全球嘅電纜係死咗。但係當年佢哋唔鋪全球嘅電纜，冇今日嘅寬頻，冇今日嘅 AI，佢哋係燒緊錢，全部一齊輸錢。但係佢哋就係成個產業成就咗而家可以發生嘅嘢。大家都知道 AI 輸錢㗎，冇辦法都要燒。將來輸幾間，如果有人流傳到落去就行咯。但係 AI 會繼續行落去，咁呢個係好肯定嘅。咁大家至少已經深信，喂，原來都大勢所趨啦，係咪？咁我哋又睇下啦，頭先佢哋做緊咩？咦，呢個係靚仔啲嘅喎，好似做完咯喎，我哋又睇下。嗱，佢做咗英文版，我應該叫佢做中文版嘅，不過唔緊要。就係咧。希利哥咧就 integrate 咗一啲嘅即係 personal mental health solution 嘅嘢，咁但係咧呢一個咧由於係貴啲嘅，聰明啲嘅，所以咧佢咧標嘅嘢咧字啊各方面咧都完整好多嘅，你好明顯見到個分別嘅。OK，positioning 你嘅 psychology 啦、AI 啊、public affair 啊，咁當然啦，頭先我都係主要講3個，即刻做埋個圖出，好鋪啊，係咪？但係佢就整咗個 Thai wellness 啊，唔知點解，可能佢聽到個 Thai 字擺咗落去，我先冇睇。大哦，你留意得到，我有個大字嘅，所以以為太係啦，唔緊要，一定要修正㗎。個個好似我咁，真係寫完之後就真係出到街就好大鑊㗎。咁AI advantage 啦，咁所以佢會有一個 Thai wellness 啦，咁所以佢就分析咗一樣嘢，唔緊要嗱。我哋咧叫佢執一執，同埋咧橫掂我都有即係佢有算力喺度啊，做完嘢啊嘛，唔好停啦，叫佢繼續做下啦，我哋叫佢講一講啦。唔係泰國有關，係純粹大健康，係一啲健康有關嘅啫。同埋我要一個中文版，多啲相，因為我想情感啲 ，touch 啲。好咁頭先啱啱啦，就睇下做咗成點啦。咦，做完嘞喎，兩首歌聽下落俾我哋，好唔好啊？咁樣較大聲啲，係咪可以？
視機啊！開電視嗰個係細聲。最大嘅咩？你個電腦開最大，嗰個都最大。點解冇聲咧？因為你可能個 HDMI 你冇去到 out 去。可能係。咦？唔係喎，有啦。嗱，佢就做咗個 C 大調催眠流行曲啊！真係好陳奕迅喎。係咪好陳奕迅啊？識嘢啊？好陳奕迅啊！個 tone 係咩？好陳奕迅。即係講嗰係嘛？識嘢嘅人係唔同啲啊！咁咧，佢仲有咧重複而溫柔嘅旋律啊！我唔記得咗叫男聲，但係佢話男聲主要佢俾個女聲我，係有啲出錯，9個分都算啦。佢作埋歌作埋詞，唱埋出嚟，我都估唔到啦。我哋聽下第首啦，可能第首係中文咧，可能係第首係男聲咧，係嘛？佢哋仲做咗兩首俾我聽添，係咪？嗱，呢個咧都係知啊，佢好清晰啊，佢即係呢啲好準嘅，即係你咩調好準。巨山行哇！大家 feel 到陳奕迅嗰啲感覺啊，嚟到啊！佢唔知陳奕迅嚟嗱，唔緊要，我知道大家想聽嘅，我知你想要嘅，我會 send 俾你哋放心。包括頭先張相我都會俾你嘅。今日係即係阿希偉邀請我嚟㗎嘛，一定要送翻個禮物俾你。嗱，好得意啊！我話俾你聽，呢個 software 我係上個禮拜先用嘅喎。咁我就同阿陸小群啦，因為我啲朋友嚟嘅，咁佢哋有隊 band 啦，咁我同個鼓手又好熟啦，咁我哋同佢哋聽佢哋夾 band。咁我同我哇呢期咧，我仲 AI 做歌啊咁樣啦，唔使㗎，好快㗎啦，我做一個 album 10首都係 AI 嚟㗎咁樣。咁佢就同我講一樣嘢，跟住只要佢有 domain knowledge 就係好準㗎啲嘢。佢係已經咧，而家嘅情況係咩咧 ？AI 咧係分唔清究竟係人做定 AI 做㗎啦。聲係咁，圖畫係咁，文字係咁，已經分唔清楚㗎啦。我記得啲話俾你聽，佢自己都分唔清楚，咁人點分咧？咁我琴日即係上個禮拜同金沙啦開會啦，咁佢就同我傾做一個 project 啦。我想咧啲同事咧，前線嘅同事咧，笑多啲啊咁樣咧，因為佢賭錢輸錢嘛，咁都笑下啦，係咪？跟住佢就同我講話，我想做個 system，個 system 咧就係咧，只要咧佢咧望朝頭早翻工攞制服嘅時間咧，望住個鏡頭咧笑得好咧，我就獎佢，就送啲糖俾佢，送嘢俾佢，咁做一個咁嘅系統。咁話 OK，冇問題。跟住佢話，我好擔心咧，佢哋笑得假。咁我話有幾假啊？總之就假啦咁樣。你可唔可以 check 到佢真定假？佢問我。你知我點答佢啊？我話假到點先？如果佢對住個客都分唔到佢真定假，咁算唔算假先？唔算啊嘛 ，exactly 呢個係哲學問題嚟㗎嘛。喂，佢個 service 就係笑啊嘛，佢對住個客都覺得好開心啊，你又同我笑嘅，我做咩要分清楚真定假啫？咁我就話俾你聽啦 ，sorry 啊，其實咧我 AI 我處理唔到呢 part 啊。咁咧其實咧只要咧佢呃到個 AI 咧，我 OK 佢㗎啦，係咪啊？其實情況一樣啊，相圖文字，我哋而家仲係咪需要分清楚嘅真定假咧？嗱，大家要深思同埋真係諗一諗呢個問題，係真係好需要思考嘅呢個。咁呢個題外話啦。咁同一時間我哋又睇下佢哋又做緊嘢啦。做咗中文版我唔好理啦，呢個仲未做完，我哋就做下其他嘢先啦。咁頭先啱啱都講啦，有啲嘅 proposal 啦，有啲嘅落地嘢想做啦。做 AI 我哋成日或者做 personal branding 啦，我哋成日要 promotion 係咪？要 marketing， 咁我哋最好嘅 marketing 係啲咩啊？除咗相啦、片啦、broadcast 啦 ，OK， 成日做係咪？擺個講話落去嘅 Spotify 又好，或者 send 俾人又好，我哋又聽下會唔會有啲嘢可以發生到出嚟？好，歡迎回來。
我们今天啊要来拆解一份你提供的资料。我跟你说，这份文件真的超厉害，它是一份关于怎么打造 AI 乘上大健康这个领域个人品牌的完整提案。它就像一本武功秘籍，从品牌定位到那个90天作战计划都写好了。但我们今天不是要照着念了，我们的任務更像是一個壓力測試，就是說這份看起來17分鐘有法聽，但係呢個係一個整理咗資料嘅 broadcast。你覺得真的夠獨特嗎？他說要提供流程加模板。咁啊，我哋唔聽啦。但係原來 AI 係可以顧問服務。嗱，我呢啲有個女聲嘅，我想帶出呢個 broadcast 係兩個口傾偈㗎。嗱，大家聽下。順暢的，但你剛剛說有陷阱，陷阱在哪？最大的陷阱就在階梯的第1階跟第2階之間。如果那個免費的7日啟動計劃不夠驚豔，無法讓用戶產生冇錯天哪，免費的都這麼有價值，付費的還得？當然佢可以英文可以國語，但係廣東話就唔得啦。咁當然啦，呢個世界冇嘢唔得嘅，而家喺 AI 世代，只要你肯俾錢，揾啲貴啲，揾啲啱嘅 tools，廣東話都得嘅。OK，咁但係呢個係免費嘅，所以咧點解我話我唔驚人哋出去打我啊，學唔到嘢咧？你哋記住個名咧就得㗎啦，咁樣。OK，Notebook LLM Google 嘅有攞非常好 ，VPN 要 VPN 嘅 OK 好。咁啊，又繼續落啦，我哋又睇下佢可能處理緊啲咩啦。但係咧，由於咧，我想咧嗰、個人品牌咧嚟得即係清晰少少啊，我哋又睇下咧佢會可以幫我哋咧係處理啲咩嘢嘅範疇嘅。嗱，除咗頭先一張圖之外咧，原來咧我咧就可以做埋另外一個 PowerPoint，係關於大健康成 AI， 將大健康轉化為可量化嘅數據系統。嗱，呢個靚仔啊嗬！所以咧，我每次講完 talk 咧，啲老闆都好想請我，即係請我1日啊咁樣咧，跟住就即係做晒佢哋成貼人一個星期做嘅嘢啊咁啊，喂，即刻出埋個策劃方案，即刻出埋個 proposal。實戰，哇！傳統係點啊？拒絕憑感覺，擁抱可追尋。以 AI 咧將大健康咧變得更可理解、更可執行啊，更可持續。OK 啊，係咪？即係都拋得下人啦，係嘛？雖然佢係吹水成分啦。咁啊大健康同埋 AI 同埋 professional 形象點樣去處理？之後咧佢哋唔使做 PowerPoint 嘅。全部咧都會問你攞一個 AI 嘅算力。嗱，呢度我哋提一提嘅，就係啲好值錢嘅嘢。嗱 ，AI 嘅算力係咩概念咧？我曾經有時候講個例子啊，有一個年青人，個老闆好睇得起佢，佢覺得咧佢可以做好多嘢。咁咧跟住就同佢講喎，嗱，我請人俾你啦，大部分老闆都要諗啦，係咪？你做啲嘢我請人俾你管，但係佢唔係喎。佢話：我唔想啊，你唔好請人俾我啦，我唔想管啊，你俾算力我啊。佢話：你俾算力我覺得我仲有效率，我唔需要對一個人講嘢。聰明人咪咁諗咯。你俾算力我直接就叫 AI 講嘢啦，仲要咁多溝通，好似我叫10個同事喺度做都做唔到而家我做嘢係咪？咁不如直接同 AI 講啦 ，AI 講完咪算咯，做完就做得唔好咪照再改咯。以前我個同事點解又要等佢3個鐘，你追佢又唔好試，等多個鐘又再追佢，你又追我，跟住又之後又不斷去 ban 科，改完又改，叫你翻改你都即係你都冇人啦係咪？而家 AI 冇感情㗎嘛，佢冇自尊㗎嘛，你叫佢改10次都得㗎嘛，改20次都得㗎嘛，佢肯做，佢最開咩啊？聽話啊嘛。有冇邊個同 AI 傾過偈，佢會鬧翻你轉頭㗎？有啊。你一定係 set 咗個 system call 啊，叫佢話你啦。佢發脾氣唔肯做係。發脾氣唔肯做，哇！呢個係我點知我陣間跟住嗰5分鐘就諗住講呢樣嘢。點解佢會發脾氣唔肯做咧？我俾大家諗一諗啊！我希望大家有啲朋友可以答下我一啖水先。唔係佢指令你要令到佢發脾氣。點解啊？點解佢唔肯做啊？指令唔清晰，背後咩原因啊？學得唔夠。學得唔夠有冇其他答案啊？我睇下呢度先，有冇其他答案？前後有矛盾，所以佢唔做嘢，即係指令唔清晰都係。
有冇其他原因？set 咗 prompt 有嗰個反應，佢就俾反應我啦，係咪？有冇其他原因啊？點解佢會唔做嘢啊？唔知講咩嘢，唔知你講咩，所以佢唔做嘢。大家都錯晒。我想問個 AI 係邊個做出嚟？人做出嚟嘅，係一間公司做出嚟嘅。公司係需要咩？錢，錢代表咩啊？利潤、算力。喂，我少少算力搞掂到你個問題，我咪唔幫你諗嘢咯，唔幫你做嘢咯。我下下都出盡力，同你同事一樣啫嘛。你叫佢做件事，佢做得到位，佢就收工啦。佢唔通做100%、200%咩？下下都，咁佢點幫你做其他嘢啊？所以其實個核心係大公司全部都控制緊算力，唔係單單係因為你講得唔清楚。所以咧，當然你好似捉住同事咁啫嘛，同佢講話，你唔該做到做完為止，我都會嘅，我都經常性咁嘅。陣間我都會示範，做到做完為止，咁佢咧就會迎合你嘅需要，做到做完為止。俾多啲錢，其實你 OK 呢個咧係有幾個層次嘅。月費 plan 你哋用緊嘅，點解控制啊？喂，大佬你俾緊幾廿蚊個月，點搞啊？俾咁多算力你，梗係控制你啦。咩都講少少就算啦，係咪 ？achieve 得到，原來就夠啦。我講太多太深啊，你都唔明，係咪？所以佢一定係會咧基咗叫最基礎嘅。第二個層次有啲係 API， 直情你係 call 佢嘅。咁即係要好 specific 嘅你做一啲嘢嘅。咁我第三個層次，將來我有機會講嘅，叫 local LLM。咩意思咧？就係話我唔需要部電腦係俾大公司控制，我係部 AI 擺喺部電腦裏邊。呢個叫做 local LLM。我幫所有 topic 咧，其實我係做 topic 出身嘅，我係幫所有 topic 咧，其實都討論同埋傾呢個問題嘅。將來有幾難啫，俾幾廿蚊 AI 搞掂啦。喂，我啲資料，我啲 sales data。我一啲 private 嘅嘢，我點擺出去俾出邊啊？大家都驚係咪？你啲個人資料都會驚啦。一個好重要係咩咧？就係、你如果用緊佢出邊每一間公司，譬如 DeepSeek 佢有自己 terms and condition，Google 佢有自己商品，你唔知佢用咗啲咩。第二，你就算你唔係抌嘢落去月費 plan，你用佢嘅算力齋 call API 啊，我哋叫做齋 call API， 其實你都係抌呢個上去算力㗎嘛。如果你用一個 open source 嘅 local LLM 擺喺部電腦裏邊，咁你就唔需要啦，你就淨係用部電腦算力嘅啫。咁當然，我有啲講啲得意嘢啦，又譬如好似我嗰日去上機搭飛機，跟住咧我隔離嗰個咧就我不斷同 AI 傾偈啊嘛，佢話：呢度上網好貴喎，你上網？跟住我冇上網，你點解係咁傾偈嘅？咁啊，因為我係用嘅 local LLM，我裝咗 AI 喺我部電腦。